Hello，大家好。草地花園大家都見得多啊，不如今日介紹間草地 apartment。有幾草地啊？大家睇下個花園有幾大先。嗱，我同事就影緊成個真草地啦。咁前邊仲有個咩咧？前面仲有一個假草地。咁你話喂，我要個咁大嘅花園做咩啊？你自己諗咯。你中意擺個室外嘅向上嘅泳池啊，俾小朋友玩啊，或者你喺呢度打個小型網球場啊，打網球係啊，打網球，打完網球自己可以翻屋企沖涼，去入去攞啲凍嘢飲，係咪幾爽啊？不如入去交互睇下先，又係飯廳入嚟睇下個客廳佈置得好別緻㗎，因為咧屋企其實咧就都多人住嘅，咁所以變咗咧家私咧就比較咧係簡約，咁啊裝修亦都係唔錯㗎，只係裝修咗3年㗎咋，成間屋有3間都係套房。好啦，呢間就係第3間套房啦。咁第3間套房咧係後生仔住嘅，都係嗰句啦，由翻呢個門口出翻頭先好靚嘅日式花園。咁所以成間屋嘅採光度好夠，間房咧出翻一個好靚嘅花園咧，出邊亦都係有藍天啊，咁所以變咗咧間房都好光猛。